好多人咧會係好驚我唔知道啊，我而家咩處境啊，所以就特登走嚟留言話俾我知啊。你覺得我應該點樣應佢哋？唔使應佢哋啦，佢喺你度留個言，其實已經證明咗你紅啦，係咪我先？有一次係問佢哋啊，其實我唔紅，你係咪好唔開心啊？即係可能佢哋係每一日咧周圍同人講，你新年個臭雞啊點樣點樣。嗰陣時講得好開心嘅，而家佢哋同人講你新年臭雞點樣點樣，都冇新年，即係佢得唔到嗰個宣泄嘅話筒啊！即係以我了解嘅 Miss Sunny 咧，佢本人叫鴨嘅可能性多過佢做雞咯。阿姐，好開心啊！有啲咩好玩到個男人？就係女人咯。而家啲男人真係好好玩啊！我睇好多片咧，大陸有好多小鮮肉可以陪唱 K 啊！咩歡樂谷嗰啲咧？你唔知道阿姐其中一個身份係乜嘢啊？咩啊？我係猛男 show 嘅 producer，你同我講嗰啲嘢有幾好玩，有咩用啫？我哋嗰個鋪頭執咗啦，一係接受外購嘅啫，即係你可以打包。外帶啊？點啊？Kita 會唔會有啲人咧喺屋企話 Kita 幫你接咗一張自動訂單，跟住我就去啦？你都係你去，原來係我，全部都係咁。OK，係啦，勁啦！